今日同大家講呢，就係番茄煮蛋，即係呢叫西紅柿炒雞蛋。咁呢個菜咁簡單，點解都要講呢？其實呢個菜呢唔簡單㗎，佢嘅營養好豐富，同埋亦都美味可口，顏色亦都鮮豔，令大家呢一見到就會有種開胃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呢，有啲禁忌嘅噃，我首先講咗最重要嘅禁忌先啦。嗱，煮西紅柿番茄蛋就千祈唔好用味精。點解呢？因為味精呢係會反而破壞咗佢嘅鮮味嘅。跟住呢，我哋亦都唔好用一啲未熟透嘅番茄。如果啲生番茄係你切開佢有啲綠色嘅嚇，無論你愛嚟煮咩都好，煲湯好，唔該掉咗佢因為你切開咗，你冇辦法再催熟噶啦。所以翻嚟呢，見到個番茄皮係青嘅，你就同啲蕉啊、蘋果啊放埋一齊，令到佢熟透先食。因為呢，熟透嘅番茄呢係唔使落糖嘅咁亦都係糖，亦都係禁忌嚇。大家呢，如果煮西紅柿番茄呢，通常呢都會加啲糖落去調味，其實唔需要嘅。只要你用熟透嘅番茄呢，佢嘅味道呢，酸甜嗰種真嘅味道呢，先係我哋嘅腸胃最鍾意同埋身體最容易吸收嘅。咁好啦，番茄其實佢有咩嘅好處呢？嗱，咁講下佢好處咯噃。番茄嘅好處呢，就係佢係潤腸通便嘅。如果有大便唔好啊，即係比較便秘嘅人呢，食咗佢呢，佢係自然通便，又唔會令到你拉肚子，即係唔會令到你肚屙嘅。係啦，咁佢亦都有補血養血嘅功效嘅，因為呢，番茄呢裏邊有個都含鐵質嘅咁佢個鐵質又因為又本身食物呢，亦都有個維他命 C 咁樣，所以幫助到呢吸收啦。咁佢裏邊嘅膳食纖維呢，亦都係好豐富嘅。咁膳食纖維呢，就有抗氧化同埋防曬嘅作用所以對美容都有幫助嘅。係啦，咁佢唔單止係清熱解毒啦，而且呢，佢係可以溶咗我哋嘅脂肪嘅噃，個茄紅素好好嘅。茄紅素呢，對於男士嘅前列腺女士嘅減肥都好有幫助咁亦都當然啦，有咁嘅抗氧化，自然就抗衰老啦咁樣呢，佢亦都有少量嘅胡蘿蔔素嘅，佢又有抗血小板，所以呢，對於血管嘅軟化呢，抗血栓呢，即係防止中風呢，就有一定嘅幫助嘅。好啦，咁講咗番茄咁耐，講下第二個主角雞蛋啦。咁雞蛋呢，其實呢，佢係冇咩代謝廢物嘅一個食物食咗落去呢，就全部都係營養俾你吸收。但係好多人呢，就誤解就以為蛋黃嗰個膽固醇咁高，咁我就唔要個蛋黃咁大錯特錯啦。因為呢，蛋黃裏邊嘅卵磷脂呢，係幫助你嘅骨骼啦、腦部啦同埋呢，蛋黃裏邊呢，都含有一定嘅維他命 D 呢，幫助你鈣質嘅吸收嘅咁所以呢，就唔好唔食個蛋黃咁樣呢，就係當然啦，個卵磷脂呢，都仲有係幫助我哋身體嘅其他腦部嘅發育即係如果細佬哥呢，食多啲雞蛋呢，對於佢個腦好啦。就算係孕婦或者初生嘅坐月嘅婦人呢，對於雞蛋都係佢一個好好嘅營養嚟嘅。咁亦都呢，提高我哋好嘅膽固醇嘅，所以唔使驚吃個蛋黃㗎咁樣呢，其實呢，就係因為蛋黃裏邊呢，即係佢有一個補腦嘅作用啦，增強我哋嗰個腦部嘅記憶有時年紀老邁呢，你發覺你記憶衰退呢，食多啲呢個蛋黃就冇問題嘅，唔使驚㗎咁最後呢，就再講下啲重要
唔好落嘅嘢啦，唔好落乜嘢啊？唔好落糖，唔好落味精，係啦，唔好用熟唔透嘅番茄啊！呢個3不啊，咁要可以加啲乜嘢啊？番茄咧最好就係用油啦，因為油咧先令到個茄紅素咧釋放出嚟嘅，所以食生番茄係唔會有茄紅素嘅吸收得咁好嘅。咁簡單講下咧，呢味餸點樣炒啦？首先咧，你起鑊用油啦，就兜一兜啲蛋啲蛋預先發咗佢啦，打散佢啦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兜一兜佢未熟透嘅時候咧，你就揾一碗咧放起佢先。咁然後咧就唔使洗鑊噶啦，連再加少少油落去咧。就將個番茄咧爆炒下，最好咧，因為番茄比較寒性嘅，加幾片薑啦，係啦。咁啦，我就中意最後咧就落咩咧，都落少少胡椒粉提香嘅，咁咧就視乎大家嘅體質啦。咁屬於陰虛火旺嘅咧，食呢個餸咧就好好嘅，佢係可以咧消除你嗰個嘅燥熱嘅感覺啊，咩口苦啊，口乾啊咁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你都覺得有滋潤嘅感覺嘅。咁喺呢一個菜裏邊咧，就唔好畫蛇添足啦，唔加乜嘢啊？唔加味精，唔加糖，亦都唔使加其他嘅蔬菜嘅。如果你話你有少少血壓高嘅，咁你可以落啲芹菜芹菜粒落去，咁都可以增加佢嘅香味。咁但係咧，本身咧呢個番茄咧已經係有少少降血壓嘅作用嘅。咁甚至咧有啲網上嘅傳聞咧就話食番茄嘅時候就唔好同海鮮一齊食，就會中毒嘅咁。其實咧就未至於咁嚴重，只不過咧就係你海鮮又係寒涼，番茄又寒涼，咁你大量食梗係冇咁好啦。少量食咧都唔會導致有中毒嘅危險嘅。仲有咧，當你炒呢個蛋嘅時候咧，蛋液嗰度咧可以落少少鹽嘅。咁根本個番茄本身有酸味咧，佢就有埋鹹味嘅感覺，所以咧到你真正去炒呢個番茄蛋嘅時候咧，你都唔需要再落鹽噶啦。咁咧你炒完啲番茄炒熟冚蓋加少少水煮到啲番茄變成漿咁樣啦，咁你就最後咧就將個蛋咧燴翻落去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我中意咧臨出鍋嘅時候咧就放少少天然嘅香嘅麻油，咁增加個味道嗰個嘅香味嘅啫。呢個咧就隨便大家自己喜歡嘅。咁你大家見到啦，我都放咗啲葱嘅。咁你中意食芫茜嘅芫茜葱都可以放嘅，係冇問題，係增加佢嘅色香味嘅啫。咁今日咧就略略咁講咗下啦。其實咧講到營養價值嗰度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好詳細嘅可以分析俾大家聽嘅。但係呢個咧就會要喺課程度先可以講啦，因為咧喺咁簡短嘅影片講咧，大家會覺得好悶㗎啦。因為專業嘅嘢係有啲悶嘅，咁所以我就講咗一啲比較普通日常要注意嘅俾大家，咁希望大家咧食得健康，食得開心啦。多謝，拜拜。